Hello，大家好，又係大家睇到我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啦。咁呢，有一段時間呢就冇同大家見面，因為比較忙啲啦，所以而家有時間就拍翻啲片同大家 share 下我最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啦。咁由於好多人都 inbox 我咧，就話好多人就覺得我啲護膚啊，自己白領，甚至大家好中意之外咧，就想知道我懷孕嘅時候感覺，因為我懷孕嘅時候其實大家都我冇出過嚟見大家啦，就咁因為嗰個時間都係疫情嘅最高峰期，咁所以我都係慎重起見，就冇乜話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咁所以就好多人都問我你懷孕有啲乜嘢唔舒服啊，或者可能想分享下你懷孕嘅過程，食啲乜嘢啊，用啲乜嘢啊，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懷孕時候係會做啲咩。咁首先呢，當我知道自己懷孕嘅時候咧，都已經過幾2個月噶啦。咁我係唔知道自己有咗 BB 底下咧，咁我就好驚，因為嗰時係拍緊戲嘅。咁點解會唔知咧？係因為我本身都仲有 period 嚟嘅喎。咁但係 check 到真係有喎。咁點解會有 period 咧？就因為其實叫做作小產咁，因為就係唔係幾穩定咁，所以有少少血出嘅。咁我嗰時唔知，以為係 period 啦。咁到喺香港檢查嘅時候就發覺，咦，就原來係有 BB 嘅。咁所以我開頭嗰2個月咧都係叫做安胎嘅。咁變咗就要打一啲叫做即係可能有啲學術性嘢我唔係好知啦，咁我哋叫安胎針啦嚇，咁就要叫我係唔好喐太多啦，瞓喺張床度啦，咁就係你而家未正式踏入呢一個懷孕穩定嘅，咁變咗我就咁呢2個月裏邊咧就係我覺得人生最彷徨，因為你係冇嘢可以做到，係只係靠佢自己生唔生長到，咁變咗我就醫生就輔助就係俾一個好嘅環境佢，就打一啲所謂叫做唔知咪黃體酮，我都唔知係有啲即係學術性嘅嘢啦，咁我就視為叫安胎針啦，就打每日都要打肚皮啦，自己打嘅。等到踏入真係要去再產檢啦，叫做即係檢查嘅時候就OK 喎，佢都有帶到喎，咁就好啦。你正式踏入呢個真係懷孕啦，算係叫做咁OK 好，咁做啲咩啦？開始就冇㗎，每日食啲咩濕條紋啦，醫生會開俾你嘅。咁啊，盡量其實你均衡飲食就得㗎啦，你又唔使太注意啲咩嘅。咁當然啦，唔好跳啊，唔好太大動作啦，保持心境開朗啦，咁都係呢啲啦。我諗我到第4個月我先同我媽咪講，我媽咪第一句説話，我早知啦。我點解？佢話我見你成條魚成日瞓喺梳化，都知道你有問題啦。平時我跳跳紮㗎嘛，我懷孕期都係食翻啲正常嘅清茶淡菜啊，因為本身我唔食牛嘅，咁就醫生建議就係因為食翻啲牛咧，對可能 BB 都有啲鐵質啊，或者啲骨骼會好啲。咁我就因為咗小朋友陀 BB 嗰時食翻牛肉咯，咁我食下啲羊啊咁咯。咁其餘就冇乜特別話嘔啊，便秘去到6月啦，6個月度咯，就原來真係有㗎喎。咁開始醫生開一啲糖水俾我，我唔知你哋知唔知糖漿啊？冇用，我係食乜都冇用。後尾因為楊怡同我差唔多時間有 BB 㗎嘛，咁我打俾佢，我有呢個問題，佢話得啦，食嗰隻啦，叫做麒麟果。因為嗰陣時好似都唔係好多麒麟果就買啦，都幾貴啊，60蚊定唔知70蚊一個。咁我話你唔使食成個㗎啦，咁貴食一半啦。咁我就每一日就食半個麒麟果咯。今個如是者食咗2-3日就真係有得去啦，真係㗎，萬事萬靈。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可以 share 下。開頭就每日食半個，後尾就見佢正常翻，我就可能幾日食半個咁咯 ，OK 嘅。咁就真係幫助到通便嘅。咁所以飲食嗰方面我就冇乜特別去戒口啊，又或者食啲乜嘢，我覺得都係自然啦。可能頭嗰3個月就唔知我好想食啲有辣味嘅嘢，因為本身我唔食辣嘅，就少少想食啲辣嘅嘢。但係好短時間，可能2個月到我就冇咗呢種感覺。朝頭早好似食麥當勞，唔知點解。豬柳蛋漢堡，每日都要食一個，唔知點解。跟住好到某段時間又冇咗啦咁咯。我撞啱就正係最高峰期嘅呢個新冠，咁變咗成條街都冇人嘅，唔可以周圍去，又唔可以周圍食嘢，變咗我係好抑鬱嘅個人，即係又驚佢有冇事。每一次產檢咧，我都好似打仗咁啊，包到冚晒啊，戴晒口罩啊，消毒晒隻手啊，咁去產檢。咁變咗你會見到好似個世界好灰暗咁嘅，所以嗰陣時我心情都唔係幾好啊。咁成日喺屋企冇嘢做噶嘛，咁就有啲乜嘢都係喺上網睇啲資訊話懷孕應該孕婦做啲乜嘢啊，食啲乜嘢咁就睇到話有呢部機啦，我哋叫毒機啊，好多人都我唔知點解都有攞出嚟。咁呢個唔係賣牌子嘅，咁我唔知咪坊間都好多呢個。咁係咩嚟嘅咧？就話你每一日俾個小朋友喺個肚裏邊就聽呢啲咁嘅
frequency，即係嗰啲咁嘅頻率，咁佢就會好乖嘅出世，就會令到你咧好情緒好穩定，個 BB 就好乖。咁我咁反正都喺屋企冇嘢做，咁不如就買部機翻嚟就即係綁住個肚就聽下呢個 frequency，咁我就俾大家聽下，係好嘈嘅，我覺得。嗱，佢分階段嘅，頭唔知3個定幾個月開始聽得㗎啦，咁就咁樣啦，係咪啊？佢係咁樣嘅，4個幾就可以聽㗎啦，咁咯。佢嘅分階段，而家第2，差唔多嗱，聽3個禮拜就轉第 level 4，第唔知幾個禮拜就轉 level 5係咪？我每日就聽呢啲。我每一次朋友打俾我，講我知道你聽過一部讀機，我係啊，咁所以好多媽咪我知道都有用㗎，即係通常第1胎啊，好似話第2、3胎就唔用嘅，因為冇乜時間咁樣讀，因為可能要湊其他小朋友，咁所以都幾得意。呢個陪伴咗我真係好乖啊！聽到出世前嗰1晚我都仲聽，就第2日先去醫院。即係其實佢都算係乖嘅，即係佢喺個肚裏邊都有喐下，但係佢唔係嗰啲我見到啲咧，佢撐晒出嚟好勁啊！咁我有時都你會唔會懟到好出嚟咧？佢又冇少少啲腳仔，但有時會摸下乖佢縮翻入去咁樣咯。唔知係咪因為呢部機，我真係唔知。咁你哋可以留言俾我，用咗呢部機之後係咪大家覺得生咗出嚟嘅小朋友特別乖啲或者聽話啲啊？留言俾我分享下。咁第2樣嘢咧，我覺得成個懷孕期咧有一樣嘢大家一定要買，因為我將呢一個我覺得好好用嘅嘢，我送咗俾好多孕婦。好多朋友話俾我聽，一有 BB 我即刻第一時間就買呢樣禮物俾佢，就呢個啦。呢個係一個好簡單一個 cushion 啊，係咪叫呢個枕咧？就係當你個肚越大嘅時候，好辛苦噶嘛。咁你坐啊腰啊又唔舒服，咁呢個咧就可以八樓咁八出嚟。咁樣佢又可以咁樣啦，你可以即係譬如可能你覺得可以咁樣挨睇電視去挨啦，跟住肚大得滯你可以咁樣攬啦，攬住個肚喺呢度啦，咁樣瞓啦，即係好多嘅 shape 可以用啦。咁你懷孕個過程已經用咗好多個月啦，係咪？起碼可以用6個月啦。到 BB 出世啦，呢個嘢先至係最好用嘅。BB 出世咧就瞓喺度啦，餵奶啦。如果餵人奶都得嘅，唔餵人奶嘅，你擺喺個 BB 嗰度。我個仔瞓到好大，瞓到歲幾，我而家都仲有用緊嘅個仔。而家我有時睇電視咁樣睇書，我就攞嚟晾住咯，因為佢個 shape 好容易用。跟住而家我個仔有時譬如佢要飲啲嘢啊，咁我驚佢可能睇啲卡通片啦，咁佢又當個枕頭，好容易用到佢3歲都仲用緊，即係一個咁嘅價錢。好平，就幾百蚊，1000蚊都唔使，就可以用幾年，仲要係我用到我仔出世到而家，同埋我老公有時都用，可以睇電視，所以覺得呢個真係最佳嘅孕婦禮物。呢個真係100分，我覺得呢個設計簡單又人性化。咁繼而咧有一樣嘢咧，我都唔知係咪叫做中伏㗎，因為嗰陣時候聽人講咧，你屋企有 WiFi 啦。或者你玩手機啦，對個胎兒都有啲影響噶嘛，所以我嗰陣時瞓覺咧係熄咗個 WiFi 嘅，即係成個 WiFi 冇。咁我老公就話：你瞓覺啫，我未瞓，又冇得睇戲，又冇得睇電話，好慘。人哋話有一樣嘢就係防輻射嘅一個保護膜，好似條裙咁啊，係咪啊？咁咧我就每一日咧，我着住佢之後咧，我先至玩電話嘅。嗱，呢個係表面啊，我就揀咗呢隻色嘅，可能有好多色我唔知。咁裏邊係一塊咁嘅，係咪好流啊件事？但係我俾你有陣時咧，我懶，因為到時個肚大咧，我就唔想着落去，我就擺喺面咁就，就咁樣就防下輻射嚟咁咯。大家可以 search 下呢個防輻射嘅布啊。好啦，咁頭先我講咗啲咩？一個讀機，呢個攬枕要嘅，跟住呢一個防輻射嘅布。咁有一樣嘢就係叫做托腹帶。我就因為如果你個肚咧越嚟越大咧，你就好重，又壓到個子宮啊，壓住個膀胱，同埋容易去廁所咁啦。咁我就又買咗個呢啲咁嘅托腹袋。咁你係知買錯啦，我買咗個係腰封嘅。咁佢哋話其實都係托腹帶，即係咁樣你喺個下邊啊，即係個肚喺度嘛，個肚嘅下邊，即係托等你條腰抵咁食力，即係嗰度卸咗啲力咁樣咯。即係如果真係而家
拖住有條背脊嗰啲帶孭住可能會好啲，可能嗰啲好啲。但我冇買嗰隻，因為嗰陣時我都冇乜出街疫情，咁所以我買呢一個已經去多餘咗。咁所以如果真係大家好大或者孖胎嗰啲，就真係要嗰啲孭住再咁樣咯。咁同埋要成日去街嗰啲係咁，因為去到攞咁大個肚都其實好難去到街。咁後來就買咗嚟就生完 B B 之後話紮肚啊嘛，就攞嚟紮下肚咯。即係生完 B B 之後啦，你就即刻紮肚，如果唔係個肚就即係好似你着緊身褲多啲，你隻腳都會幼啲咯，你個 pat 都會啲胯，即係等於成日長期箍住佢，佢咪唔會甩開咯，都有用嘅。咁後尾就自己都要喺屋企做下啲運動啊，同埋要用翻呢啲緊身啲嘅衫，即係死都着翻件好窄嘅褲咯。我有㗎，即係着窄啲嘅褲，等佢收翻型靚啲。但係你又唔可以因為開刀嘛，又唔可以太窄，驚個傷口整親。咁所以因應自己身體去做咯，有啲嘢。喺我懷孕到6個月，係咪5個月？阿 Mandy 教我因為我夜尿好頻密，跟住教我食嗰啲冬蟲草。咁開頭就哇咁貴，真係食唔起㗎喎。咁都每日食5條，叫我食5條啊！好貴喎，咁但係確實係真係夜尿嘅情況越嚟越多，咁就好咯，咁我就試下啊，真係得喎！我食咗1個月度咧，就好明顯就真係冇去到夜尿，直情係冇咗添喎。咁去到山我都係咁，所以即係呢個係雖然係貴啲嘅投資，但係我自己就好 work 咯。咁我就唔知係咪個孕婦都得，咁但係如果大家孕婦有呢咁嘅情況，又有咁嘅能力嘅話，我覺得不妨一試5條都夠㗎啦。係我真係5條每日好乖焗水飲，係啦，咁食埋佢咯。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嘅懷孕嘅過程啦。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同我 share 分享啊，又或者大家對懷孕嘅時候有啲乜嘢唔舒服啊，又或者有啲咩好用嘅嘢啊，又或者好唔好用嘅嘢都得嘅，同我分享下。咁我就同大家再睇下有啲乜嘢 share 俾大家，好冇？我又歡迎大家留言，下一集見，拜拜。